Let's， 我係刀鋒啊，我係炮。哇，好神秘嘅阿炮又嚟啦！好，我哋接翻上條片啦。哇，一條腰帶要分3條片，都仲未玩得晒，都係抽嚟玩就陰公。冇錯，邊有咁鬼多嘢玩㗎？真係好多樣性。喺呢個叫咩話？百花入門係咪叫？乜叫百花百？你講乜嘢？係喎，之前。五花八門，你搞到我亂埋。好啦，好多觀眾投訴啦，喂，點解你冇玩 K Touch 㗎？唔係冇玩啊，係玩唔晒嘅。因為原來 K Touch 咧，我初頭同阿拋講，喂，使唔使分多條片啊？變身啫嘛，兩嘢搞掂啦。原來唔係啊，你以為啊？佢有好多聲效啊，係阿明龍大叔又有啦，門此事又有啦。我哋首先咧呢個時間咧就，OK，打開個掣先，咁佢又冇咁麻煩嘅。我睇個說明書咧就係就咁都係開嘅啫，唔使撳咩掣嗰啲嘅。OK 大聲嘅，同埋冇乜毛嘅 ，OK。曱甴，哎呀，好啦，我都可以試下啦。咦？喂，我撳咗第一下覺得好唔同，因為上次我玩 K Touch 21嗰陣時候咧，我試過哇啲掣好大力撳先有反應，又容易撳錯，但係今次佢個靈敏度係好高啊！你睇下，係可以跣住嚟撳。哇，好順喎！我哋除咗多頭先試下點完咧，我哋可以試下今次我黐線佬掃法。嗱，你黐線佬咧，佢好即係。阿炮呢個係啲錯誤玩法嚟嘅。佢咁長嘅咩？個聲效？嗱，因為根據翻咧就係嘅說明書所講咧，佢係有分到咧就係第一次變呢個complete form 同埋就之後再平常變嘅。因為第一次變嗰時，你見到佢係會 show 晒前輩卡嗰啲樣。即係嗱，第一次變就係呢個長版嘅，我第二次變就係變咗 short form 噶啦。叫做平時即係佢冇唔再係初次變身咯，或者 short form 咯。係啦係啦。哦，係啦，短呢個就短好多，就係日常聽開嗰個啦。係啦，放翻落去呢度啦。就咁我哋因為咧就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如果喺冇撳任何標誌嘅情況下，就咁將個 K Touch 本體放入去呢個腰帶度嘅話咧，就會成為呢個最強 DK 最強 Complete Form 嘅變身音效嘅。哦，即係 Movie 大戰2010裏邊。係啦，即係你見到電王就由呢個拉拿方變做Super Climax 啊嗰啲咁樣嘅。所有啲拉打總之變晒最終 form 啦。係啦。哦，原來咁樣嘅。係啦，咁當然啦，就仲可以玩翻平時我哋以往嘅就係呢個。跟住撳 F 就call 咗嗰個 Ultimate Kuga 出嚟啦。冇錯啦，因為呢個嘢咧頂住咗個腰帶咗，所以我哋揸起手啦，唔好意思啊。係啦，咁啱啱 call 完 Kuga，梗係要出翻個。OK，咁啊，即係套戲裏邊就嗌咗 Ultimate Kuga 出嚟啦，咁之後一齊放必殺技，咁啊有個咁樣嘅，亦都好似聽到 Kuga 消失嘅聲添咁。啱啱頭先大家同會睇到啱啱我哋玩 Kuga 呢個聲咧，就同我哋上次放喺呢個嘅 DK 哆啦 A 入邊嘅聲係有唔同嘅。咁咧除此之外，咁除咗係啲 Final Attack Lido 嘅聲之外咧，係原來連呢一張 Telepicon 嘅聲都會有唔同嘅，係話有啲咁嘅事。係啦，咁我哋即管試一試下啦。
係同上次又唔同咗，的確佢係。有無此事啊嗰個聲。上次係有啲近係似翻上次我哋講佢嗰個大炮聲噶嘛，今次就唔同咗咯，呢個就會係。係啦，咁所以就呢個嘅即係DK 呢嚿嘢咧，如果裝即係作為 Complete Form 嗰個嘅召喚器裝上咗先咧，咁嘅聲效咧就有唔同啦，咁就所以就 OK 係啦，同上次我哋玩呢個嘅 DK 鬥拉把一樣，咁咧都有解除變身聲嘅，我哋先撳一下個 C cancel， 係啦，佢淨係 cancel 咁咔咔啦，跟住之後咧就將佢插翻落嚟。解除咗變身喎，直情。冇錯啦，咁就變翻解除變身啦，咁就會係好咁啊！嗱，玩咗呢個基本 K-Touch 嘅玩法之後咧，咁我哋開始要進入咧就係今次呢個 CSM K-Touch 嘅特別玩法啦。哇！啲玩法多到不得了。係先生你需要嘅卡啊？咦？有張數字卡嘅喂。係啊。咁即係呢張要掹走啦。冇錯。正常呢張唔用噶啦。好，我哋入呢張數字卡。哇！嗱，有數字卡就犀利咯，因為咧你見到係咁睇緊張說明書，你睇下嗰啲密碼多到黐 Q 咗線2版啊！呢啲就係流量密碼。好嚟啦，咁啊我哋先試咗個拿督塔奇，即係阿明龍先生先啦。好，明龍先生其實已經係有一個已經係玩到我哋傻啦，會係。係，冇錯，好過癮呢個。最基本嘅一個玩法就係。我攞你 DK 度，你以為完啊？係未完㗎，我哋再聽下咯喎。哦，第二個語氣。嗱，呢個明龍嘅 Honore DK 度咧，就總共係有12個語氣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都要再試下撳多幾次，因為咧呢12個語氣之外咧，仲有一次嘅隱藏 Honore DK 度嘅。咁得意，冇錯。試試我哋即管睇下我哋嘅運氣又如何啦。哦，呢個係邊個把聲嚟㗎？好似就係阿 Tsukasa 自己啦。哦，係咩？佢有咁鬧過 DK 度嘅咩？我都唔記得係咪，定係嗰時一次係真假 Tsukasa 嗰次啊？我唔記得咗呢個，定係可能係一個有趣嘅玩法咯就。咦？係咪卡布陀世界嗰次，因為有 Worms 變咗門此時嗰次啊？係因為太耐年前啦。如果有兄弟有答案就話聲俾我聽咯。印象有啲模糊呢個位就係。係啦，即係門此時鬧 DK 度嘅聲嚟嘅。係啦。都幾有趣。即係總共係有13句 Honore DK 度。冇錯。犀利。好，咁我睇翻說明書咧，阿明龍咧原來係即係除咗 Honore DK 度啦，咁原來都仲有68句對白嘅，咁我哋當然係玩唔晒啦，玩唔晒啦。我哋撳幾下俾大家聽下。好啦，嗱，咁我哋就初期同埋臨尾可能撳1-2個啦。好啊。喂，正啊！呢個我頭先唔好意思啊，答咗聲，好開心啊！呢個係平成對超和，海姆贏嗰個結局，冇錯。話海姆為咗保護朵花，可以犧牲自己嗰個。佢嗰時係做旁觀者喺度講波噶嘛。喂，我哋自己睇個劇情，我哋唔知做乜噶嘛，一定要有人解釋噶嘛。哦。嗱，咁所以咧，除咗海姆之外咧，亦都當然仲有都最愛。哇！呢個就相反啦，就係呢個海姆認輸，係啊，因為咧話1號咧好大仁大義，因為海姆咧係咁插卡啊、換武器換裝咧，1號都等佢整好晒先同佢決鬥，所以1號好有仁者之風，所以就海姆就認輸。
即係無面超人係如此嘅美麗，係啦如，此美麗嘅無面超人，哇，好可惡啊 DK！即係應該每一集 DK 30零集啫嘛，佢每一次鬧 DK 度嘅對白都有齊晒咯。係啦，都係驚喜啦咁樣樣。係正。好啦，咁啊之後到呢個祖加沙咯，卡多一祖加沙，即係門此時。係啦，咁咧睇下先，哦，門此時少啲嘅，少啲嘅，咁但係因為佢嘅數字，即係佢嘅數字 number 就係同明龍唔同，明龍就真係0至到去68，即係 total 應該69句嘢啦。咁而 Tsukasa 咧係真係入唔同嘅數字或者年份落去。係喎，呢啲年份嚟嘅喎，1971年1號喎。係啊 OK，咁所以就會我哋都要慢慢數先數到佢有幾多句嘢嘅。我唔緊要啦，係啦，直接玩啦。我哋玩少少啦。通りすがりの仮面ライダーだ。覚えておけ。哦，昭和ライダーと平成ライダーは所詮戦う定めってことか。哦，平成同超和拉打只有戰鬥嘅命運。跟住1、9、7、3。結城ジョージ、ちょうどいい。消してくれ。どうせ俺にはもう何も残ってはいない。俺はライダーたちを潰した。せめてもの償いだ。哇，叫結成仗義隊，係咪即係卡陀喎？加圖係大叔卡嗰個劇場版嘅故事咯。波拉達對大叔球喎，結成仗義，誒 OK 喎。嗱頭先結成仗義咧，呢個1973年就係 V3播放年，係即係舊嘅結成仗義。當然而家鬧嗰個，而家傾偈嗰個係阿卡陀啦。加圖跟住然之後咧就係再下一 set 咧就已經係1987年同1988。哦，我知啦，我哋最中意嘅呃錢佬要嚟啦。係啦，嗱咁但係咧佢就話係1987 Mada 話1988，咁應該係我估兩個年份係一樣嘅，我哋即管試一試啦。たとえ勝ち目がなくても戦わなければならない時がある。この男はそうやって一人で戦ってきた。大切なものを取り戻すために。確かに一人では無理かもしれない。だからこそ助け合い、一緒に支え合う相手が必要なんだ。世間ではそれを仲間というらしい。たとえ勝ち目がなくても戦わなければならない時がある。一樣嘅。嗱，即係1987同埋1988就係 Black 同埋 Black RX 播放日期啦。咁呢句嘢其實就係讚緊啊呃錢佬，即係 sorry 讚啊南光太郎，即係話呢個人即係就算冇意味或者冇着數都會戰鬥落去，因為為咗身邊嘅人啊，為咗朋友啊諸如此類啦。係，正。咁嘅，咁跟住然之後就開始平成年嘅每一年都有唔同嘅聲嘅。違うな。この男が戦うのは誰も戦わなくていいようにするためだ。自分一人が闇に落ちたとしても誰かを笑顔にしたい。そう信じてる。こいつが人の笑顔を守るなら俺はこいつの笑顔を守る。知ってるか？こいつの笑顔悪くない。哦，阿小野志雄介，即係話，即係佢係為咗人哋笑容去戰鬥，咁我就為咗小野志雄介嘅笑容而戰鬥啦。係，即係話，都幾有型喎。哇，好嘈啊！真係。全てを捨てようとしてみたり、大切な人を巻き込まないために自分一人で逃げ続けたり。な、お前に道案内してもらう必要はない。我知你想點，不過嗰個嘢實在太嘈啦。太嘈，比我想象中嘈啊！完全係。係啦，咁呢個2001就係講緊阿傑陀，即係總之係 DK 世界裏邊嘅阿傑陀篇嘅主角啦。係啦，右邊 Gilus 有咗個 G3，跟住最後先變阿傑陀。係啦，即係總之嗱，佢打翻年份，佢就會出翻 DK 陀裏邊嗰個篇章嗰個主角嘅介紹咯。係啦。違うな。人は誰でも自分のいるべき世界を探している。そこは偽りのない日の当たる場所。そこへ行くために人は旅を続ける。そして旅を恐れない。そうだよな、夏みかん。その旅を怪我したり利用したりする権利は誰にもない。呢第一次嘅。俺たちはこれからも旅を続ける。世界の壁を越え仲間を作る。その旅はやがて未來を変える。即係呢個應該係結局篇嚟嘅，即係總之佢哋旅程永不完結啦，即係為咗同伴啊，為咗找尋自己嘅存在世界，而繼續去戰鬥同埋旅行，咁大約咁嘅意思。呢個似係就係Movie 大戰佢復活之後嗰啲説話啦，會係咁跟住然之後咧就
10年、12年、13、14年都有對白嘅喎，我哋就揀其中一個試一試啦。依就不如14啦，新近啲。確かに俺は世界を旅し、多くの仲間と出会ってきた。その中にはすでに死んだ者もいる。だが俺はそいつらのことは忘れない。この胸に永遠に刻み込んでおく。如果09年打後應該就係嗰啲 movie 大戰啊，或者啲劇場版回歸嗰陣時嗰啲對白咯。試多句啊，2013咯，聽埋咯。好啊。ある人が言った。俺たちは正義のために戦うんじゃない。俺たちは人間の自由のために戦うんだと。咁多句咯，唔爭在咯，2012都睇埋咯。2012好啊。悪を倒すためならどんなに汚れた泥でもかぶる。それが本当のヒーローってもんだろ。但係咧，原來啊，係我哋發覺咧，說明書上面所 mark 嘅嘢咧，並唔係呢部 K-Touch 加埋呢個 number pad 所可以玩到嘅嘢嘅喎。嚇，即係有隱藏聲效啊！冇錯。Nice 㗎。哦，係啦啊，咁我嗰次都係嗰次我冇睇說明書，自己試下手痕撳到啫。跟住咧，既然 Five OK 啦，我嗰時試過其他。唔得嘅，哦，得 Five 啫，得 Five 啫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大家望下 DK 呢度咧係啲數字㗎，係咪啊？哦，喺巴曲嗰啲啊。係啦，咁我哋一於試一試咯喎。係。453-145。係。このベルトを手に入れたみんな、今度は君たちが世界を巡る番だ。仮面ライダー50周年おめでとう。通りすがりの仮面ライダー角谷司。哦，佢係講話咩？呢條腰帶揀中嘅你哋啊，恭喜你哋！之後你由你去保護世界啦，跟住又講無面超人50週年，恭喜晒！我係門此士咁樣喎。係啦，嗱，跟住仲有一個咧，呢個就係鴨哥教嘅。係呢個我希望記得個 number 啦。仮面ライダー DK。 門此士自己配音喎。冇錯啊。井上正太啊，我記得好似係佢唔知 Twitter 定係抖音咁樣，佢哋玩嗰陣時自己配㗎，記得好似。哦，呢個真係唔知啊！所以頭先嗰次阿哥講完之後，咁搞笑？呢個有啲有趣喎，呢個唔錯喎。係啊。咁我哋嗱，首先我哋都戴定頭盔啦，因為始終我哋時間有限，因為各位睇到嚟呢度咧，相信應該20幾分鐘，差唔多30分鐘㗎啦。係。我哋都係好有限揀一啲過癮嘢玩，咁可能遲少少又有啲觀眾發掘到一啲再隱藏嘅聲效，咁我哋有機會先再補翻俾大家睇啦。係啦，今日嘅爆箱指數係你邊個啊？9分。點解大哥突然間亂入嚟俾分？啱啱做完嘢，你哋拍完個 K-Touch。係。咁啊，點解9分咧？咁啊，其實佢就終於原著就齊晒啦，即係都唔使多講啦。CSM 其實不外乎都係不停總之跟翻啲戲啦，同埋今次 Attack Rider、Final Form Rider 嗰啲全部都加晒各自啦，打個變形聲啦。咁 BGM 亦都圓滿咗啦 ，K-Touch 個 Touchmon 亦都補完咗啦。咁唯一你問我唔滿意嘅係把劍分開咯。哦，因為開頭我哋大家都係期望話，喂2.0一定跟個 book 卡啦。係。點知個 book 卡係分開嘅，咁佢有出都好，但係我開頭預想就係咁，你應該你俾我嘅時候係成 set 咁樣圓滿咗啊嘛。哇！但係如果你有埋嗰本 book 卡就成條1號咁大盒噶咯喎。係啊，但係你變咗依家散賣咗個價錢又貴咗咯。我賺錢冇。因為阿哥一直好期待 book 卡俾佢掹卡講下聲。唔係，因為個 book 卡首先你冇首先 CSM 1.0冇 book 卡已經好奇怪㗎，我覺得。同埋當年個 DX 嘅 book 卡咧，個聲完全唔係嗰個聲嚟嘅。係。所以就變咗當年CSM 1.0嘅時候已經好大嘅疑問啦，已經。係啊，同埋 DX 嗰個都炒起咗啦，因為 CSM 冇出啊嘛。冇錯。所以而家有翻 CSM 嗰個就開心。咁不過就要等下次咯。等下次啦。好快啫。今個月。剩低個1分即係又係 book 卡係嘛？咁都可以咁講嘅，我相信 book 卡都唔會差啩，佢都冇咩嘢可以
啱啊，都冇乜嘢可以俾佢差啦。係啊，總之你俾翻嗰下掹卡嗰下，因為當年個 DX 個掹卡嗰個聲完全唔係嗰度，一要電單車嗰下聲。係啦，咁啊我諗變劍變槍呢啲就基本嘢啦。因為你把劍講真。就算你用咗外裝 pass 都唔會係嗰把個 size 㗎啦，不過夾硬叫做整多個大少少俾你咯。係啊，咁同埋 version 1.0嗰條，雖然你話啲聲唔啱啊，節奏唔啱，但係嗰條都好貴啊。咁所以如果有啲當年即係買唔到嘅老友咧，你而家2.0咧，咁就用合理價錢買翻就舒服翻晒啦。冇錯，即係同埋嗰陣時，我作為我買咗1.0嘅人，我嗰時連 K Touch 都冇㗎。係嗰時比較差少少，但係嗰陣時講緊條腰帶900幾蚊啫。都係係啊，咁所以如果而家炒到咁貴咧，咁買條2.0就划算啲咯。冇錯啦。好，咁我哋今集玩住咁多先，我哋期待嗰個 book 卡嚟到再玩啦。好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我努力自己得。如果喜歡我哋影片，就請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同埋 like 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記住啊，買到變窮鬼，最怕你唔睇啊！我哋係爆箱兄弟。